咁啊，有朋友問到隻9988喎。政策上方面咧就話明咧，嗰啲大嘅平台咧就希望佢哋喺嗰啲所有嘅中小嘅商家參與呢個平台嘅時間咧，唔希望佢哋咧收取太多嘅錢，咁否則咧係壓抑咗呢啲咁嘅小企業嗰個生存嘅空間嘅。咁呢方面咧，如果中央落指令落嚟啦，嗱，而家係徵詢嘅啫，而家唔係執行係徵詢。咁但係徵詢得嚟講咧，將來執行冇理由一成不變噶嘛。如果中央話要徵詢有乜做法，到後來一成不變，中央係咪冇滿意？咁所以我覺得咧，減呢一個平台費勢在必行噶啦，只不過你睇下你減幾多，同埋你嗰個叫做效率及呢一個叫壟斷性嘅味道重唔重？因為以往嚟講咧，2-3年前咧都整過呢一啲叫做咩啊，二選一啊嘛，直情其實就壟斷啦。咁所以咧，中央喺呢方面嚟講咧，第一就嚴打壟斷，第二咧就希望平台經濟咧可以酌量減啲，有利於小企業嘅生存空間。咁所以9988啦、9618啦、3690啊嗰啲，嗱隻隻咧都要回翻啦嚇。咁呢個嗱中央政策一出嚟都無一幸免嘅。